大家好啊！我哋咧踢爆教叔系列又嚟啦。其實本來咧我就唔想咧喺香港呢段時間咧就要拍片，其實我已經排晒所有片㗎啦。咁但係咧真係都要做一個咧突發嘅回應啊！咁點解咧？因為啱啱我哋踢爆教叔咧就出咗條片啊，應該咧就即刻就有個回應喎。咁呢個回應咧好得意㗎喎嚇，我回覆咗佢之後咧，立刻咧即刻 delete 留言。咁點解要 delete 啊？佢寫得好長篇㗎，同埋咧我哋從來呢個頻道咧都唔係咧一言堂嘅嚇，唔需要一定要讚我咧 Desmond 嘅嚇，可以咧係話我啊，只要你話得有道理就得啦。咁所以咧我就特登咧保留咗呢位嘅觀眾嘅留言喎。咁嘅觀眾嘅留言咧個名又好特別嘅，佢 LPLCHM。我真係覺得咧改呢個名嘅人咧，真係又聰明又黑心。咁知我講乜就知我講乜㗎啦，呢個我唔好方便咁直言嚇。LPLCHM 真係諗得出呢個名嘅人，真係個腦袋非常非常之聰明。當然啦不嬲踢爆教叔咧都係一個野火嘅系列嚟嘅。咁今時今日先有咁嘅回應咧，我都覺得係遲㗎啦嚇。好長篇大論。我會逐樣去回應翻佢對於我嘅指控嘅。但係整體嚟講，佢都話我唔係好嘢啦。但我又想講喎，如果我真係佢想象中佢嗰個嘅留言講到咁差咧，我都可以喺嗰間學校留低咁耐，其實都有啲問題假設佢講嘅嘢我全部都啱嘅，我係咁衰格㗎啦，害人不淺㗎啦。咁點解呢間學校冇任何嘅管理層去處理我呢？包括咗第一任嘅即係我入去嘅第一任校長，咁多位副校長，再轉咗咁多位副校長，又換晒校長，都冇人處理我。咁係咪其實佢寫篇嘢嗰時係咪都有啲責任呢？咁因為咧佢寫嘅嘢咧都好內部下嘅嘢嚟嘅，並非一般咧所謂咩連登仔或者一啲街外嘅觀眾睇唔過眼。應該係自己人嚟嘅即係曾經係自己人。好啦，我逐樣去回應啦。好長篇嘅，佢話咧我教下2月中咧就中途離職，Form 6嘅學生3至4月就考 DSE， 就咁掉低班 Form 6學生走咗去。你呢啲咧咪又係犧牲學生利益來滿足個人嘅私怨，好心你唔好滿口仁義道德抱打不平啦，50步笑百步。我呢個第一個要回應真心講，呢個我係有少少都係尷尬位置，因為我2月中嘛，教育界就最衰㗎啦，中途走咧就係唔聽話，係大罪嚟嘅。但係我想講翻少少文化嘅差異，喺英國教育界咧隨時都走得㗎所以呢個係香港獨特嘅文化。至於佢話我2月中走咗去，中途走咗去，其實我想講 officially 嗰啲中六嘅學生同我只係爭1個星期，即係佢嘅 last day 同我嘅 last day 只係爭1星期。佢考晒 mock， 考晒所有考試，我已經教晒所有嘅課程，絕無話咩大家可能想像係咪未考 mock未讀教晒書就走咗去？唔係嘅，課程教晒㗎。不過你之後你學校自己再加呢啲所謂嘅額外保費，額外嘅，唔係嗰個嘅教學時間表嗰個效力表有嘅嘢嚟㗎。其實真係影響係非常微乎其微。但係我亦都知道3至4月先考呢個 DSE 嘅，我係絕對有同嗰班同學仔講，留低所有聯絡嘅方法，隨時可以問我嘅，包括如果佢有需要可以約我出嚟，即係好似去問數冇問題㗎。我做足晒所有嘢，唔好喺呢啲地方入我。我知有啲咁嘅老師咧就話：哎呀，真係有啲真係好有責任感㗎嘛。話中4升中5，中5升中6都唔可以轉老師。如果咁講，你所有老師都唔使轉工㗎啦。呢個係只係話一啲好古怪嘅道德者咧，一啲道德勒索者咧，情緒勒索者咧，就去勒索老師。但係學校嘅行政從來冇咁諗過喎。
我都試過唔少次數教下嘅班，中四、中五升中六俾人換走咗嘅喎，仲要係好班添喎，咁你又如何解釋呢？好啦，第二段，你話你自己教書教得好，呢啲都係指你嘅主觀感覺。你教嘅 BAFS 合格率比其他科長期都係低，連增值都係負，即係咧代表咧啲學生喺你手上係退步教衰咗。客觀數據擺在眼前，你好意思怨人打壓你？好啦，我呢度就逐樣去回應咯。我唔肯定，應該我唔會話自己教得好咯，我頂多話自己教得唔差咁亦都真係冇學生去投訴寫信話要換班啊、換老師啊，話我呢個人係廢啊，但係就同喺學校入邊係有啲咁嘅人，咁呢個係咪客觀呢？好啦，我唔同你拗啲主觀嘢，但係咧佢屈我乜嘢呢？佢話我增值係負。我抄翻所有數據出嚟，我睇翻呢個嘅 BAFS 嚟講，只係得3年係負增值，包括2012、2013同2020，其他好抱歉講句，真係唔係正增值，但係唔係佢所講嘅負增值。咁2012、2013係頭 DSE 2年嚟嘅，大家我睇翻晒當年學校嘅所有科係冇一科係正增值嘅。呢個係嗰個當時新課程，大家去試緊課程嘅可能一個唔係咁好嘅成績，同埋2012同2013雖然係負增值，但係包括咗2位老師教，唔係我一個人教，包括當時嘅科主任，所以唔好屈我，唔係咩年都負增值。2020年嗰個負增值唔係我教㗎。所以真正我一個人擔大旗教嘅中六 BAFS 或者中四、中五、中六係冇負增值過嘅，唔該屈人話人，查清楚啲嘢先啦。好啦，至於佢話我嘅合格率比起其他科都係長期都係低，我唔知點解可以將兩科唔同嘅嘢去比較，蘋果同橙點樣比較啊？我唔知點樣長期都係低。我舉一個例說。英文科長期比中文科嘅合格率低，係咪代表英文科老師渣過中文科老師啊？揾人答我啊，唔該嚇。咁係咪即係換句話說，英文科嗰啲老師全部要低人工啊，低級過中文科嘅老師啊？我唔知呢個道理點樣嚟嘅喎？點解佢會將不同嘅科去咁樣比較？我亦都唔知點解長期都低過邊啲科嚇。我知有啲科係100% 合格嘅，但係我亦都想同大家講。不同嘅科有不同嘅評核制度，包括 VA 科有50%，我之前都講過係校本評核，係掌握喺你而家教緊嗰位老師度做。甚至而家有啲科可以話聽唔需要考選修單元都可以達到某個 grade。BAFS 從來冇啲咁嘅嘢㗎。我哋要考晒咁多張卷，話明所有嘅科嘅選修好、必修好都要答㗎。咁你點樣比啊？其實係冇得比啊！你夾硬嚟比，你唯獨是我教埋你點樣話我，就係我哋 BAFS 長期低於全港合格率。如果你咁講咧，你係啱嘅。而家你對我嘅指責，包括長期低於其他科，或者係負增值，唔好意思，你做功課做得唔足。跟住佢話我客觀數據擺在眼前，你自己翻去查下跟住你好意思怨人打壓你，係咪即係換句話說，你都承認間學校打壓我啊？你自己同我諗下，你話我點解怨人打壓你啊嘛？咁即係我心底個價值觀就係你咁樣嘅人打壓你都係啱㗎啦。乜原來係咁樣㗎？當你遇到一啲唔順眼或者你覺得唔好嘅嘢，係用打壓嘅方法，你係認同呢樣嘢？你係認同打壓，唔係認同點樣去合作協調，甚至如果你係咁叻嘅話，去引導嘅咩？係打壓㗎？我真係又大開眼界啦！好啦，啲人點解咧？佢話啲人唔好意思咧，就係笑我，因為驚咗我。乜原來我咁恐怖嘅咩？哎呀！
我都唔知喎，驚咗我又唔見升我職，驚咗我又唔見我想要求有啲同事幫我手做當時嘅生活與社會科，邊個驚咗我啊？就算你當一般同事驚咗我，唔好話俾我聽咁低估人哋啊！一來第一時你高估咗我，第二樣嘢你低估咗啲管理層，校長驚咗我，副校長驚咗我，哇！咁你哋都好弱啫。好啦，跟住咧就話教得咁差，我有冇羞恥心？我有即時檢討㗎，我成日都檢討自己嘅教法㗎。學某人話齋，我教好嘅又都有檢討自己嘅教法㗎，唔係一成不變㗎。我都係喎，同埋因為你嘅指責咧係錯㗎，所以我真係冇羞恥心喎。我淨係好嬲啫喎，覺得俾人屈啫喎，無端端收咩恥心啊？佢話教師咧最基本嘅工作就係教學，你連教學都做唔好咧，憑咩喺度怨天怨地唔升你？咁我想問咧，你唔好問我先啦。既然教師最基本嘅工作係教學，好似校長係完全唔使教學嘅喎，副校長嘅教擔又好少嘅喎，咁唔通佢哋人工低啲啊？佢哋咪地位低啲啊？相反，呢扎人嘅地位喺學校係最高嘅喎。我唔知啲邏輯係咪有少少問題咧？佢話咧喺度轉移視線，講自己做多行政嘢，唔係轉移視線，呢個係事實嚟㗎。有單有據㗎，我係真係3個主任啊！再噏多次好冇啊？2009年公民教育主任，跟住2013年通識科副科主任，去到2017年俾人打壓，由通識科副科主任變咗呢個當時嘅綜合人文科嘅科主任，再變成後尾嘅生活與社會科科主任，到最後21年成為會計科即係 BAFS 嘅科主任。中間公民教育組嘅因為德育組俾人殺咗，我變咗國民教育組副主任，全部係真啊，唔係轉移視線啦，轉咩轉移視線啫？係咪啊？大家都知道 SGM 係咩位嚟㗎，唔好喺度你就真係轉移視線啦。而家請你翻嚟做 officer 定 admin 啊？哇，好串喎！我唔知喎，咁。係咪真係 officer 定 admin？ 我都話你同校長講啊，你同 P 講，你同 PGM 講，你唔好同我講啊。咁你話咁全部教晒書咯，咁應該調翻轉啊，全部教擔最多教擔冇行政主任位嘅人應該係最高人工，佢叫做校長。校長因為佢冇教學嘅，佢淨係做到依家所謂嘅 officer 同 admin， 佢唔好叫校長，叫校工，得唔得啊？好啦。跟住無端同我答教師專業操守指引，我真係講翻頭先。如果我有犯到等人講嘅嘢，但係我仍然可以喺依間學校咁多年，冇人處理我，冇人投訴我，冇人搞我，係你哋管理層有問題，唔係我問題啊！何況我冇做呢啲嘢。佢話咩咧？以任何形式歧視，我唔知歧視有邊個。排擠有邊個？我俾人排擠多啲喎，好似而家惡意攻擊，我點樣惡意攻擊啊？我成個系列冇開校名，冇開人名，我講真一句，有啲人覺得係咪一個古仔嚟㗎？係咪愛回家嗰啲類似嗰啲誇張劇情？我唔知喎，我可能係，又可能唔係喎。所以我唔知點樣惡意攻擊，我又冇粗口又冇性，尤其是我都唔知呢樣嘢而家頭先同我講做乜啫？如果你有本事，我教緊嗰時，你同我講啊！羞辱同事喎，我點樣羞辱同事啊？你可以如果以為真係校內嘅同事，甚至係高層，你去抄翻晒我所有 appraisal， 有冇你所講呢樣嘢？有冇？我淨係話聽，你可以抄一份 appraisal， 我曾經俾同事出賣，點樣出賣法？就係我去轉介一個學生，輔導組話需要轉介一個學生，咁因為我係班主任，我簽咗個名，但係輔導組有同事將我個名話咗俾個學生聽，話係我轉介，跟住咧我就俾個學生針對呢件事，你可以抄 appraisal 有，因為我當時有入去同校長投訴。好啦，宣揚或表達仇恨及暴力，哇！你唔好屈死我！我幾時宣揚仇恨啊？你唔好屈我啊！暴力我有打學生咩？真正用語言暴力去對付學生、羞辱學生嗰啲，你有冇去處理呢？
我點樣宣揚仇恨同暴力咧？我都好想知啊！作出詛咒點啊？我從來冇鬧過，你話叫你去死啊，祝你長命百歲啊，冇喎，點樣詛咒啫？侮辱或謾罵嘅言行，好啦，跟住你自己 EQ 咁低，成日喺教員室嗱，呢樣嘢咧佢係知啲唔知啲。我喺教員室係會有一啲嘅脾氣嘅，因為咧我一定會係不平則鳴。我亦都曾經咧真係對某個同事咧係有啲嘅比較態度係唔係咁好，我亦都非常之抱歉。但係佢要屈到我喺個走廊同喺學生面前咧就唔好意思啊，我冇啊。如果你睇到我喺走廊或者喺學生面前大吵大鬧咧，一般係話學生嘅啫，我唔會大聲喺度鬧同事，喺個學生面前鬧同事㗎，黐咗線嚟㗎，前世未俾人話過啊！我真係唔會好似你啊，中埋晒呢啲咩教師專業操守指引啊！我唔知你幾時見到，都係嗰句，如果我發生呢啲咁嘅事，冇人去處理，冇人去落 record， 係你哋管理層嘅問題。好啦。喺學生面前煽動討論其他同事是非，我唔好意思啊！你唔該你望下 BFS 個課程有幾多啊？我仲得閒同你煽動佢講是非嚇？我好似冇有其他同事做過，我聽過有人講過我啊真嚇，使唔使我再去揾翻啲證據出嚟同你講啊嚇？升你嘅話咧，學校就係大鑊啦嚇，真係好大鑊啊！真係。有哋呢啲咁嘅人啊，如果假設呢位真係校內同事咁樣去話人啊，都幾大鑊啊！你成日嘈，你估同啲同事真係當你係義士？我冇諗住做義士喎嚇，為民發聲，大家當你係爛頭卒咋？嗱，呢個我又想講，我從來冇諗住做義士，我亦都有人預咗我係爛頭卒，亦都預咗我有人覺得我做戲俾人睇。但係我想分享一樣嘢咧，呢個咁樣話人嘅嘢咧。都好似喺另外一位同事度出現過，等陣再講。好彩咧，你而家離開教育界。其實咧，點解你知我離開教育界啊？我冇話我離開教育界喎，我可以離開香港嘅教育界，但我仍然喺英國嘅教育界度做。我冇離開過教育界啊，唔該。我冇好似啲歌星宣佈封咪啊，退出樂壇㗎。好啦，唔好再害人不淺。呢下咧，我有少少興。我害咗邊個啊？我點解害人不淺啊？我殺咗人啊？我打家劫舍放火嚟㗎，害人不淺。我而家用呢條片同大家講，邊啲舊生覺得我害過你嘅，你即本留言。舉例，我點害你？我係咪教錯嘢？係咪煽動你咧？去咩吸毒啊、打劫啊？真正害人不淺嗰啲同事係乜啊？就係叫你唔好去考試，叫你咧 drop 咗佢個科，叫你咧羞辱你，話你冇腦，你點樣讀都係冇用。我有冇講過呢啲咁嘅嘢？叫必修科都叫人唔好考，我有冇啲害人不淺？講開呢度同你講啊，我有睇過㗎，係啊，我哋係冇增值冇正增值，但係都唔係佢所講嘅負增值，全部都係平均零嘅。但係咧，好好笑嘅喎，我走咗之後有一屆咧，可以係冇增值指標出嚟。咁點解會冇增值咧？有啲唔係呢行教育界嘅同事嘅觀眾咧，當嗰個考生人數少於10個就出唔到增值指標。但我明明記得嗰班人唔止10個㗎，肯定隨時20幾30個。咁點解短短2年間冇晒啲學生啊？咁就冇增值，就跟住自欺欺人。我增值啊，冇增值表，所以我唔知道負定係唔需要係正定係冇增冇減啊。咁你自欺欺人都得啊？跟住大聲同人講合格率好高喎，好嘢！呢啲我就覺得咧，真係咧咩客觀數據留咗一啲嘅正義嘅人士、適用嘅人士係有用，係有參考。冇去到啲弄權嘅人士啊，居心叵測嘅人士就變咗係 manipulate， 即係數據操控。好啦，害人不淺，我點害人啊？好啦，你唔檢討自己就唔好淨係識怨全世界，我冇怨全世界喎，你唔好將你自己放到咁大，你唔代表全世界啊！好啦，學校而家冇咗，你真係會欣欣向榮，我唔知喎。欣唔欣向榮，我唔 I don't care， 關我鬼事啊！起碼冇人再帶頭搞事，散播負能量。
好啦，我想講咧，呢個負能量咧就有説話講啦。我記得曾經一個咧高層資深同事咧離職嗰時咧，就去發放過一張嘢俾大家睇，亦都係類似咁俾人話㗎，話佢咧就係咩咧？有某個資深同事話佢又係咁啊，咩負面王啊，咩負能量王啊，跟住帶頭搞事啊，玩嘢啊，點解又係呢啲啊？有冇啲新意啊？最中意就話人負能量，跟住就話人搞笑。你覺得我有機會帶頭啊？佢話我帶頭搞事喎，我有冇咁嘅能力啊？你可以太高估我咯喎！我有咁嘅地位帶頭，你又講到啲同事即係驚咗我啦，所謂唔夠膽我面前説真話，又唔夠膽笑我，又笑我譏笑我係爛頭卒，但係我又可以帶頭喎。我帶邊個頭啊？搞咩嘢事？我搞咗乜嘢事啊？如果我係搞得成事，今日坐喺學校高層位或者中層位嗰個我啦，我使辭職嚟以表心跡，係咪成件事我都覺得好好笑啊？我覺得呢位觀眾咧再重新講一個叫 LPLCHM 嘅觀眾咧，真係好好笑。我唔知發生緊咩事，我睇到呢段嘢。咁我有覆佢嘅，我覆完佢之後咧就瞬間 delete message。點解要咁啫？如果你覺得你講嘅嘢係真嘅，係事實嘅，你 delete message 做乜啫？你咪等所有觀眾拆穿我個羊皮面具咯。呢個人其身不正啊嘛，做咩啊？話人哋又話人這事嘛，你 delete 做乜啫？唔使緊張㗎，有 record 喺度㗎，有晒喺度㗎。delete 唔到㗎，所以咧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咁所以我就真係所以即刻咧要嗱臨咧喺香港咧都即刻要揾個地方咧拍呢個回應啊，因為實在唔拍唔得啊，咁我都好歡迎㗎。其實我而家身處香港嘅，咁呢位LPLCHM 嘅觀眾，如果有咩不滿啊，或者覺得真係我咁衰格咧，你唔介意可以當面話我，當面同我講，我非常非常之歡迎㗎我係接受㗎，即係我只而家指出一樣嘢，再講多次啲負增值嗰啲，真係你去查清楚個 record 先啦。我有啊，我手上有齊2012年至2025年嘅所有科嘅數據咁所以咧就今次咧個回應就去到呢度啦。所以我都唔想咁勞氣嘅。其實不過真係有少少啫，好似被屈啦，又係呢啲咁嘅嘢同埋我唔知點解對號入座，即係有時我覺得即係大家睇片唔需要咁認真嘅所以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有咩不滿直接揾我拜拜。